Hello，大家好啊！其實我嚟咗已經幾個鐘，因為咧頭先咧逼到趴緊嘅關係，咁所以咧而家我飲飽食醉啦，所以咧我就臨走咧拍一條片俾大家睇啦。咦，我頭先係而家挨近9點啦，都仲係好乸多人。睇下我嗰個手抓餅攞得未先？14呢度，唔好意思。好，唔該你，謝謝。 Thank you，多謝晒。哇，開心果手抓餅，試下先。9號自助醬料。好味啊！佢入邊咧有啲開心果啦，有啲奶醬喺度。講下啲消費先啦，其實咧嚟得呢度咧，人均消費咧唔計車錢啊，300蚊到啦。即係我頭先應該食咗300零蚊嘢喺度。而家暫時使咗300蚊。40蚊有埋嘢飲。可樂。收錢我幫你收啦，水手㗎啦，收錢來不及我哋。睇下呢檔有咩食先？你有青椒喎。好味好味。有道理。好味啊！熱辣辣個手抓餅，大家睇下，冇頭先咁多人，頭先咧逼到咧，我直頭攞唔到部電話出嚟。都會多人嘅。睇下嗰邊有冇位先。可以擺低食下嘢。見到啊，即食嘅意思係點樣食咧？都想為咗人。冇錯。我去兜多個先去拍嘢，我去。留翻啲俾我食啊！嗱，呢度係戲棚啦，大家嚟要注意啊，因為咧，如果睇下晝1點半嘅戲棚咧，12點會派飛嘅戲棚門口。喺夜晚7點半咧就6點鐘派飛嘅，1000張飛嘅啫。咁因為頭先6點幾到啦，咁所以咧我係冇飛入去睇。咁冇辦法啦，頭先咧即係每檔都要起碼排20分鐘以上，咁所以咧我係冇手揸機拍嘢噶嘛，影唔到我買咗啲咩食啦，淨係可以影到呢個手抓餅，一路行一路食。大家可以望下，咁喺門口呢度咧，同上次下村嗰度差唔多啦，會有啲台啊，俾啲人擺小食喺度食啦。咁其實呢度唔係好大嘅啫，即係
除咗個氣棚之外咧，同上次下村係差唔多大。咁當然啦，村公所嗰度封住咗啦，行唔到入去，影俾大家睇啦。如果大家咧想冇咁逼嘅話，千祈唔好禮拜六日嚟啦，最好就平日嚟。咁咧就開到23號嘅。咁點樣搭車嘅話咧，我轉頭翻屋企先 upload 啦條片，因為咧呢度咧個網絡咧係非常之差，非常之差。喂，唔好講笑，我翻埋去食嘢先，好乸肚餓。咁啊，下次正啦，拜拜。但係呢壇嘢好似10年一次㗎，即係我下一次要10年後先影㗎啦。我翻去食嘢先啦，拜拜。